嗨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，又係我雅言大講堂主講者黃慧君不分汪君君老師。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58集啦。今日我哋要講咩呢？就係講我哋嘅穿衣日常。有好多人話啊，要注意衣品啊，着衫呢要講品味嘅，講 taste 嘅。要點着啊，又要跟潮流，又要着到點。咁我咁提供個意見俾你哋。其實日常嘅穿着，日常啦講，你話特別嘅場合，你當然要比較隆重啲，例如女士要着最少要着小禮服啦即係輕平啲嘅禮服。或者晚上如果出席啲大型嘅宴會，你係主角嘅，咁你要着一啲主要嘅禮服啦。咁如果你唔係主角，你都要着小禮服啦。咁男士要着西裝啦，或者係好似中式嘅唐裝啦，都有你哋嘅配合去你嘅場合啦。咁如果我哋日常或者係返工啊，日常我哋就要着一啲舒適、輕便、簡便嘅舒服嘅衣服，或者係穿戴打扮，就唔好話令到自己着到咧好浮誇啊，或者係成身哇係玲瓏浮凸貼晒嘅，太過唔舒服、太緊繃嘅衣服就盡量唔好。即係除非你話啊，我嗰日係我有重要活動，咁你就可以着一啲小禮服，咁當然可能會話有少少嘅性感啊，咁唔拘嘅呢啲少少嘅性感，少少低胸啊，少少嘅露背啊，或者少少嘅短裙仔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日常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着得輕便啲、簡便啲、舒適啲，咁咧同埋乾淨整齊啦、清潔啦，咁儀容上俾人感覺到你係好舒適嘅，令人覺得你so far嚟講都係覺得好舒服，好雅致，或者係一個男士都會令人覺得你好溫文爾雅，談吐好舒服。女士俾人覺得你好優雅，好 elegant，咁令到人哋會覺得好容易同你相處。咁咧喺呢一個世界嚟講咧，即係而家現代咧，其實真係先敬羅衣後敬人嘅。但係咪必須要着到下名牌啊，或者下追到潮流太貼咧？又唔係必須嘅，只係需要話你着得你舒服就得㗎啦。咁同埋當然啦，你唔可以話喂我踢對咩而家好興嘅唔知咩叫咩踩屎咁拖鞋啊，又唔知咩著到甩流啊，啲衫穿晒窿啊嗰啲係咪叫好咧？咁我就會覺得有時都要注意下你嘅雅嘅觀感，俾人嘅觀感係咪雅致，係咪舒服咯？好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